換翻啲油出嚟。咁咧記得落攝石咧就攝住啲鐵粉咧。咁放雞油之前咧要炆翻啲攝石先可以沖翻走啲鐵粉出嚟。咁咧試車咧就發覺踩唔起架車啊，咁就發覺咧負壓啊，嗰個山氣入風啊，負壓啊，咁就拆個 intercooler 落嚟睇下關唔關事先。咁intercooler 好暢通啊，冇問題啊，咁裝翻上去。問題依舊啊，好，拆多一集，下回分解。